開我哋自己嘅閃光燈，咁就飛。咁就其實呢個劇場當然個個劇場有唔同嘅規則啦。咁呢一個劇場同埋其實其他劇場咧都好少可以容許到有人係開住個閃光燈去影響台上面嘅表演者嘅。咁所以我好想同大家講，如果係唔知嘅話咧，我而家話俾你知。咁如果你係知都要咁做嘅話咧，咁就係下次小心啲啦。如果唔係就真係會唔俾面嘅。係咁呢樣嘢，我覺得大家都要知道嘅。因為一個咁細嘅劇場咧，有少少錄影嘅燈啊。因為頭先一直以嚟咧都係有人錄影嘅，咁我哋都知道係邊個嚟㗎啦。咁所以希望咧佢就唔好將任何嘅錄影擺上 social media 度，因為我哋係會知道嘅。係啊，咁所以就劇場有劇場嘅規矩啦，我哋有我哋嘅規矩啦。但係通常劇場嘅規矩都係唔可以 allow 有一個閃光燈喺度去影響台上面嘅表演者啦，或者錄影都係容許嘅。咁所以希望大家喺呢度知道 ，OK？ 因為真係非常之影響嘅，係啦。咁知道就 OK 啦。咁我哋翻嚟啦，咁頭先真係好嬲㗎喺入邊，咁影響咗幾場幾個 scene 喺度，係啦。咁因為我哋都冇得避啦，咁我哋觀眾都係得呢度咁嘅人。咁如果其中有一個係去影響嘅話，咁我哋唔通呢度影響咁咩？真係唔得㗎嘛，係啊。所以希望明白啦呢樣嘢係，可能講得 serious 咗少少，但係我想大家知啫，係啦。咁講翻感想先啦，輕鬆啲啦。首先喺度做咗今日第30場啦，小男人。咁真係好狂啊！但係都係好夢幻嘅呢個旅程，即係由開始做係咁要追到大家嘅進步啦，至到追得好吃力，又跟到啲，又跟唔到啲，又有少少成功感，跟住原來呢個位又可以做多啲喎，咁樣一路做落去。咁我自己個人就我覺得係成長咗好多嘅，無論係喺表演方法啊，或者 even 係喺我自己唱歌，或者係 even 再拉間啲嘅做訪問咧，我都覺得係即係個人有唔同咗好多，所以好多謝今次嘅經歷啦。咁我特別好鳴謝咁樣多謝台上邊或者唔喺台上邊我拍過嘅每一位嘅 partner， 因為大家都私底下都會交流一啲意見啦，咁同埋有時真係拍一拍膊頭啊，一個兩神啊，咁喺台上都已經收到你啦，我知道，我會做好㗎啦，所以好多謝台上邊嘅各位啦。我自己多謝我私心多謝多次先，多謝台東聲嘅各位同事啦，多謝。我喺呢段時間好受到照顧，大家都好冇架子啊，係咪咧？係好隨和地同我相處，所以好多謝各位。另外就要多謝阿 Tom， 阿 Tom 要多謝佢佢製造咗呢個劇本啦。首先要多謝佢。咁另外係我排舞嗰陣，佢係好逼我去做一啲我平時未必會去到嘅位置啦，即係嗰啲快速啊，我平時好慢㗎嘛，嗰啲快速啊，咁有啲接得好緊嘅嘢啊，即係個好聽受情緒嗰啲，咁嗰啲嘢就我覺得第一次我係sorry 係啦，第一次我係確實未做到嘅，直至到第一場 show 我都係未有好做到晒嘅，但係我知道你嘅要求，我都喺呢30場我逐步咁樣去完成咗你俾我嘅 task 啦，同埋我自己都好曳嘅，有時又加咗啲edit 嘅嘢落去咁樣，咁所以好多謝阿 Tom 可以俾一個咁大嘅自由度，同埋一個咁好嘅環境去俾我去培訓我自己，同埋練好俾觀眾睇，多謝 Tom。係啦，咁我嘅感想都係差唔多啦，仲有最後亦都係最重要嘅，我要多謝我嘅 fans， 每一場都咁支持我，多謝。因為我見到有好多都係睇咗可能係10場或者以上㗎啦，真係知佢咧，佢都未必會笑你嗰個時間，但係佢都仍然係佢話每一場都睇得好用心，覺得好好睇，每一場都好夾硬嘅，即係好
用心去真係揾到邊啲位係我今場係加出嚟嘅，俾大家有啲新鮮感嘅。咁好多謝佢哋咁用心去睇，同埋去咁有心思去揾到咁多我哋每場唔同嘅小 details 嘅，係好多謝你哋，好多謝，真係好多謝你用心嘅。咁如果覺得好睇咧，咁啊，梗係要話俾啲人聽啦，帶多啲人嚟睇啦。咁雖然今場係我最後一場，但係呢個咁好嘅劇本咧，係好值得再睇多幾次，同唔同嘅人嚟睇咧，係有唔同嘅感覺嘅。同伴侶啊，同家人啊，同朋友啊嚟睇咧，我都試過，都係有唔同嘅感覺嘅。咁所以係啊，多啲嚟睇啦，叫多啲人嚟睇啦。咁呢度係需要觀眾嘅，長期需要觀眾嘅，因為呢度長期都係 long run 嘅，係好嚟睇，好，多謝。其實我私心嚟講一句啦，即係其實咧 Frankie 成日話我哋照顧佢咧，佢都好照顧我哋。佢個袋咧唔知點解好多法寶㗎，即係啲糖啊、咩油啊，成日都係可以攞到出嚟嘅，所以即係頭先都係尾場啦，佢都留咗啲貨俾我哋嘅。仲有我哋台面上嘅每個演員所講嘅每個對白啦、每句歌詞啦、每一個走位、一啲細節上面嘅處理咧，都係嚟自一個好重要嘅靈魂人物嘅。咁佢就係集呢一套劇嘅監製、導演、編劇、作曲、作詞、燈光設計同埋編舞於一身嘅陳欣石 Tom Chan。